早晨啊，早晨啊！早晨呢，今日嚟到米蘭嘅第4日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準備要落去食早餐啦。今日我哋去邊度啊？去歐力啊！就係我哋戰鬥嘅地方啦。嗱，咁呢，我都可以話係呢個歐力界嘅 KOL 嚟嘅。一陣間同大家介紹下呢，究竟有啲乜嘢攻略同埋心得呢，係去歐力必備嘅。咁我哋而家食咗早餐先好 ，Go！ Go！食早餐啦，有熱香餅，我媽咪推薦，佢話好食，跟住仲有啲肉丸啊、蛋咁樣。我頭先食咗個熱香餅，個熱香餅佢唔係熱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幾好食咯 texture。即係香餅，佢有楓薯糖漿。凍香餅。我見到有個好特別嘅披薩包啊，披薩包有西蘭花。而家食啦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呢個卡布奇諾啦，意大利咖啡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嘆緊早餐，正宗意式早餐，最欣賞嘅就係嗰個開心果牛角酥，所以我就推薦俾女士。食多個啦。好。車到啦，車到啦！今日咧就係去呢個 Serravalle Designer Outlet。咁咧聽聞嗰度係全歐洲最大嘅 Outlet 嚟嘅。Shuttle 咧就正就喺我哋酒店嘅對面啦。咁而家時間9點3度啦，咁9點半上車，我預計11點應該會到嘅，跟住就5點要走啦。哇！搭咗2個半鐘頭車，終於嚟到啦！呢度就係 Designer Outlet。咁呢個系列嘅 Outlet 其實之前我喺荷蘭都去過嘅 Roermond 嗰個 Outlet 啦。咁今次嚟到意大利嘅呢一個 Designer Outlet 嗱，據聞呢，佢就係全歐洲最大嘅。咁但係時間因為都遲咗到啦，我哋都5點3要上車，咁所以5個零鐘嘅戰鬥時間。咁所以咧就把握時間去一啲最想去嘅鋪頭啦。咁就而家第一站當然係去咗廁所先啦。咁我哋清空咗膀胱裏邊，係啦，咁啊可以放心戰鬥啦。嗱，咁我諗而家我哋首先去咗啲2、3間最想去嘅鋪頭，咁睇下個情況啦。如果即係都容易買到咧，咁可能我哋要簡單食完就繼續去啦。如果你話都冇乜好睇咧，咁我哋就食飯咯。我哋而家戰鬥啦！開始 Go！ 前面呢度就係其中幾間我好想去嘅鋪頭啦。哇！首先 Gucci 真係要排隊啊！而家要嗱嗱聲去咗排隊先。下一間鋪頭咧就係 Outlet 必來嘅啦 ，The Cosmetics Company Store。哇！我哋行咗一陣啦，已經勁肚餓啦。咁咧，我哋決定要食 lunch 啦。咁我面前嘅就係呢間畫家媽媽，就係我上次荷蘭都係喺 Designer Outlet 嗰度食過嘅餐廳嚟嘅。嗱，咁我覺得都 OK 啊，咁所以今次咧就嚟試下啦。因為我細妹都覺得都係時候食少少亞洲嘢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決定入去啦。入咗嚟餐廳啦，嗱，大家記得咧喺遊客中心嗰度咧 show 翻 Alipay 咧就可以攞到張 coupon 啦。嗱，呢張 coupon 咧頭先問咗職員就有9折嘅，咁啊記得要攞 coupon 啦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已經入到餐廳啦。我哋面前呢2杯咧就係一啲果汁啦。我呢個係藍莓加埋 ginger， 再加埋 apple 嘅。我哋試下有冇飲先。
間好似係食亞洲嘢，叫做華卡媽媽。哇！嘢食嚟咗啦！Yakisoba、拉麵同埋呢個飯啊，我哋而家食啦。而家烈日當空啊！嗱，食飽咧就做正經嘢啦。咁咧，而家去緊米蘭嘅牌子 Prada。哇！啱啱我哋都大戰咗幾個回合啊！氣來氣喘。咁咧，而家時間係4:03，咁啊仲有1個鐘頭到啦。咁咧就佔埋呢度，你就上車返去啦。啱啱落咗車啦，咁咧而家攞返個行李先。好啦，嚟咗新房咧，我哋轉咗房間，咁呢間房咧就可以3個人瞓啦。咁呢度有張梳化床啦，放篋嘅位置，有電視機。呢邊咧係張雙人床，呢個就衣櫃啦。咁呢邊係廁所啦，廁所同尋日都差唔多，不過好似細個啲喎。有洗手盆啦，鏡呢個企缸，跟住咧就係馬桶啦。哦，嚟到啦！呢間就係你今晚晚餐嘅地方。晚餐嚟咗啦，有呢個麵團、薯仔做嘅，同埋呢個牛扒。再落一排要鹽。意大利脆肉骨。番茄味好好食啊！佢呢個真係個番茄味係好好食。其實薯蓉薯仔。有英文嗰個感覺。唔錯。啲廚師做得好啦。食完飯咧，我哋返酒店休息咧，聽日咧就去科莫嘅，咁就拭目以待啦。